從來都唔知道九龍公園呢個軍營原來已經做咗文物探知館，正確名稱係香港文物探知館。原來已經做咗成20幾年，都唔知係我少見多怪啊，定係佢真係應該要公告天下。咁點解我今日會嚟呢？就係我見到佢有個唐風萬里嘅展覽，仲要免費入場，去到12月31日，似乎好似會有一啲掘出嚟嘅文物。你見到海報嗰度有個仕女嘅石雕，不過就唔知道到底係真嘢啊，定係佢再做出嚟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呢個建築物本身係前威菲路軍營第 S61同埋 S62 座，話相信係始建於1890年代末，咁即係考究唔到啦。咁個營房嘅設計呢，係屬典型嘅20世紀英式軍營，風格就樸實啦，斜形嘅屋頂同埋中式嘅柏油瓦鋪蓋。成個軍營呢，跟住喺1970年呢先至改建成九龍公園。咁即係九龍公園係70年代先生成嘅嘞喎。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見過啲半圓形嘅 barracks 嘅，唔知嗰啲仲有冇整咧？係咪每個政府部門而家都要有個咁嘅代言公仔呢？ Anyway， 呢個唐風萬里就係由6月28號開始咗啦，就去到12月31號嘅。咁佢有參觀嘅攻略，咁啊喺地下同埋1樓2層啦，可以掃 QR code。咁啊，聽語音導賞，佢亦都有免費嘅導賞服務嘅。咁啊，淨係星期6日同埋公眾假期啦。響佢唐風萬里展館嘅入口前面呢，你見到係有個唐朝長安城嘅平面圖嘅。長安呢，如果我冇理解錯，應該係今日嘅西安啦。咁就會見到係有中軸啦，一條中軸線好明顯嘅。咁就係呢一條啦。然之後咧就會分東同埋西咧兩邊嘅。咁呢個我覺得都幾好喎。佢有個向北嘅箭嘴喺嗰度啦。咁所以大家就會知道咧，呢一邊咧就係東邊啦，咁呢一邊就係西邊嘅。我記得近時有睇過咧，係啦，呢一邊咧就有個東市啊 ，East Market 啫，嗰度咧就有個西市，就 West Market。咁所以啲人話買東西買東西，咁啊好似我理解咧，兩個 market 真係賣唔同嘅嘢㗎。咁所以如果你要買齊你需要嘅嘢咧，咁就變成係買東西啦。
個展覽係免費入場嘅喎，居然，咁我覺得都幾好。佢都係東借下西借下咁樣借啲嘢翻嚟去做呢一個展覽嘅，咁幾好啊！不過你聽到都有啲嗌咪式嘅導賞服務，其實大家帶個 headphone 有幾難呢？唔係咁貴嘅嘢嚟嘅啫。嗱，根據我 limited 嘅認知，呢啲應該就係叫做唐三彩。應該就係一啲陶瓷啦，上面係上咗啲有顏色嘅 glaze。你見呢個姿態咧，應該係進行緊即係一啲體育活動啦，同埋我懷疑當初咧應該係有器具嘅，即係佢呢個係三彩打馬球嘅絨啊嘛。咁兵馬俑嘅俑嘅一套有4件嘅，咁馬球咧就起源於波斯嘅，唐初嗰陣時就由吐蕃咧傳入長安啦，咁應該係有一啲 racket 咧俾佢揸住嚟打嘅，我個理解。你見個手嗰度咧都有個窿仔，咁但係即係可能年代久遠啦，掘翻出嚟嗰陣時又未必仲喺度。呢啲就冇 glaze，咁我唔知道係個 glaze 冇咗，即係當初係有嘅，不過掘出嚟就冇咗啊，定係佢本身都係冇 glaze 嘅款。呢個 figurine 我覺得望落個樣好似有少少鬼鬼地啊！我懷疑呢啲有鬍鬚咧，個鬍鬚你見都係好似 Salvador Dali 嗰啲向上捲咧，應該係一啲外族啊，可能係所講嘅胡人。但係講乜嘢咧？即係大唐嘅文化啦，咁所以咧到一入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有一組4個嘅呢個打馬球嘅俑啊，同埋馬啦。咁你睇到嗌咪係咪真係好滋擾，好阻礙人嘅欣賞心情？我真係唔明。嗰次去英國大英博物館又係咁，我真係唔明白。你咁大個大英博物館都冇管理嘅咩？你嚟到香港又係咁，你冇話反而大陸嗰啲博物館。菠蘿雞，好似啲菠係即係代表好似啲日本嘅人咁樣咧梳出嚟，聽到嘈到咁樣，根本都冇心機睇。有用馬毛就整嗰啲。其實唔知有冇得反映呢個意見嘅咧？唔係啊，馬尾咧最重要咧就係本身最講嘅公毛啦。咁我就填呢份 form，盡我嘅能力去反映啦。睇下有冇人會覆我啦。哇，講翻呢個每個政府部門都要有個 mascot 呢樣嘢咧。呢個貓仔咧戴緊一個古字嘅帽咧，可能係就係咩古蹟辦咧嘅 mascot 啫。咁但係我想講佢個樣其實係勁似英國嗰隻 Jellycat。我轉頭擠上呢個 video 嗰度，大家可以研究一下係咪真係太過相似。有隻瞓緊覺嘅
小貓咪啊，好得意啊！佢真係瞓得